地鐵口門口嘅位置，而且對面華僑城歡樂海岸，人流係可以保證到你嘅。咁大批嘅物業適合做咩呢？做餐飲啦，做一啲4S店啦，做一啲美容院，大型嘅美容院，先顯示到你嘅實力。有所思，今日帶你入去睇睇，到底係點嘅？絕對業主照做。上嚟地鐵口就係對面呢就漁村，所以呢邊呢有好多大型嘅餐飲嘅。佢如果你覺得自己有實力，可以同人競爭到，亦都有呢個志向嘅話呢，呢個位置做餐飲係可以考慮嘅，因為人流量絕對可以保證到你。呢邊嘅餐廳同埋另外嗰邊嘅餐廳加埋一齊嘅話，可以擺到50-60位。海鮮翅喺呢邊，唔需要擔心停車嘅問題，因為我哋呢邊後門閘門口就一個停車場嘅位置啦，停到呢度就 OK 嘅啦。呢度呢就負一層，個亦都可以係通過地鐵口嘅。呢邊位置就係通過地鐵口嗰邊位置啦。等下帶大家去睇，左右呢邊呢就全部包間嚟嘅。個呢度呢有個切生鮮嘅一個地方，有包間嗱，電梯喺上邊可以落到嚟。個呢度呢仲有個大包間，呢個大包間呢可以坐10幾人嘅。嗱，呢個位置地理位置真係好優越。呢度呢落到嚟樓下就係地鐵口。咁我哋呢邊呢就係商鋪，商鋪有一個後門出嚟。以前呢度呢就係做包間嘅，咁呢個門係開住緊。到時候出咗地鐵就會品嚐呢邊嘅美食啦。咁呢個位置呢就係華僑城歡樂岸嗰邊嘅地鐵口，行過嗰邊就直接去歡樂海岸。呢邊就係天鵝堡，呢邊就係住宅區，所以喺周邊幾個樓盤嘅住宅區嘅用戶呢係通過呢度直接過對面馬路噶啦。呢個位置係咪好得食呢？